我等你個香港本地人帶你去4間酒店。嚇，有咩酒店我冇聽過？我同你講，你有冇聽過人均100蚊都唔使嘅5星級酒店下午茶？你又知唔知喺香港用錢係買到快樂㗎？例如呢個350蚊嘅海南雞飯，係可以令我快樂1個禮拜。Rosewood 嘅神級叉燒飯，同埋半島酒店嘅隱藏菜單呢？你都知我唔介紹網紅店㗎，所以全部都唔使排隊，你俾錢就得㗎啦。Let's go！ 第一間就係 Rosewood 嘅貴麗冰室，308蚊嘅叉燒飯。我嘅唯一標準就係令到我有啲咁嘅反應出嚟。我就會咁好味嘅叉燒飯，我哋係成班點算啊？買3嚿水呢個整得好食過黯然銷魂飯先 make sense 㗎嘛？黯然銷魂飯有10嚿，叉燒呢度有5嚿。我數好低㗎，咁300蚊除以5嚿咧就係每一嚿60蚊。哇！好睇佢咩料先？叉燒入面啲筋絡已經俾內功震斷晒，所以啲肉十分之鬆軟，真係好叉燒啊！但係諗深一層，係因為我中意食叉燒飯好食啊，定係呢個叉燒飯真係好好食咧？冇錯，佢啲叉燒真係肥瘦相間，一定比80蚊一碟嗰啲叉燒更加好食。但是你跟我說我吃了這一頓要700塊錢，我會建議你去同樣係 Rosewood 嘅 Bayfair Social，佢係好食嘅，但係冇好食到可以抵消到我食到肥咗嘅罪惡感。你哋使唔使身材焦慮？我都有㗎。我仲要舉行婚禮啦，我真係唔可以再食啦，食埋今集。但係認真嚟 Rosewood 食飯唔係就係為咗啲嘢食㗎嘛。他們的審美真的很好，你嚟多幾次可以提高你嘅審美。如果你真係唔得閒嚟就睇多啲我啲片啦，我啲片都可以提高你嘅審美㗎。去第二間之前我決定翻屋企換翻件衫，因為真係太熱啦。同埋我翻去除咗我頂假髮，如果唔係真係會焗死。我而家 obsessed with 我嘅假髮，你都知㗎啦。我而家 cannot live with that。你睇而家我除咗個假髮之後都係好蓬鬆露體好高㗎，但係睇落去有啲 M 字壓啫。我呢排先開始戴翻個假髮，我前幾排真係好驚，因為我除咗假髮之後係咁㗎。戴完假髮之後係加倍嘅油，啲頭皮摸一摸佢好似落雪咁。跟住之後咁啱呢3個我就開始試用海飛絲簡洗髮水。試完之後我就陸續開始戴翻假髮，因為佢真係好清爽啦，同埋頭皮係明顯少咗咯。佢係唔理你頭髮幾油咧，佢輕一捽就會有泡㗎啦，因為平時有油就捽唔到泡㗎嘛。同埋佢仲因為佢真係好香，我點樣形容咧？佢就好似一個啱啱出世有奶香嘅 BB 搽咗一個椰子嘅香水，同埋佢配方簡單得9種成分。因為我係完全唔可以用啲太有刺激性嘅洗頭水，如果咪會有啲痕啦。但係呢個我一啲都唔痕。anyway 呢個洗髮水真係令到我個頭髮好乾爽啦，所以我而家更加離唔開假髮㗎啦。因為我都唔使驚頭皮問題啦。其實我冇戴假髮都靚嘅，但係戴咗假髮更加靚，真係咪先？你哋話好活套衫戴埋老高記再食嘢。下間就細個嘅食堂君悅酒店，我對呢度嘅海南雞飯有種痴迷嘅狀態，痴迷到就算佢係350蚊一碗海南雞飯，我覺得抵到爆。係啊，使錢使喺刀刃上嘅，我覺得物超所值。我都算係食遍咗香港嘅海南雞飯，但我發誓呢一個海南雞飯我呢一生人食過最好食嘅。我呃你，我以後冇錢賺。係連個飯都做得好出色，我係冇諗過會用鬆軟去形容一碗飯。究竟點樣整到粒粒分明一啲都唔乾，但係又被雞油包裹住？佢啲雞係同金華火腿一齊煮，所以會有嗰種豬油嘅香味。當然雞有雞味，同埋真係好靚。講到出色之中嘅出色就係佢黃椒醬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你叫我食牛歡喜，我點呢個醬我照樣食得落。I call this the perfect bite。你知我幾時會食呢個飯啊？我通常咧上次係直播失敗啦，或者咩比賽出局啦，冇嘢氹到我食呢碗飯，即刻開心飯。也值了350塊買我一個很開心的一個禮拜。啱啱話自己手臂肥要減肥嘅人，將所有嘢食晒落肚，再飲埋3條黃椒醬，真係好食。你記得問佢免費攞，甚至自己會重1 kg 嘅我，居然毫無後悔。係好食過喺海南嘅海南雞飯，最尾5個海南雞飯差唔多2000蚊，但我覺得人生值得一試。第3間就係 K11 Artist， 完全唔理解點解佢唔出名㗎，因為佢望住個 feel 係咁㗎喎。如果今日角落頭嗰個有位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有呢個景觀。好多人會話咁樣好貴，我想講 excuse me， 你平時有 Starbucks 啊，起碼嗌一杯咖啡都要40蚊啊，你唔知50蚊嚟而家。仲要同人爭位逼下，呢度加多30蚊就嗌杯嘢飲啦，同埋呢個服務態度極之好。嗌咗一個80蚊嘅手工汽水，個侍應睇到我咁靚女就知道我係好有儀式感嘅人，佢即刻拎咗2個 champagne glass excuse me。同埋呢個香港手工汽水係佢介紹，我未飲過咁好飲嘅汽水，我係唔飲可樂㗎，我居然覺得呢個好飲到爆。呢個小哥哥唔該加佢人工啦。望住呢個景我冇飲酒，每日追你，你睇我的醉態。估到你冇上嚟啊！呢度居然冇人，like what？我唔 get 啊！我之前食過佢下午茶餐都好食㗎，佢無端驚喜嚟啦。Happy birthday to me。跟住你話行出嚟生日咩？唔係幾個月之後咩？係啊，但我哋每次嚟靚餐廳都話係有慶祝，因為佢哋成日都會送甜品㗎嘛，係咪先？但我唔識講大話，我講大話咧就會印晒喺個樣上面，你睇我個樣。Anyway， 呢個心態係我哋自己買嘅，但係佢送多咗個吹蠟燭嘅機會俾我，又多咗個願望，再加上仲要揾住個蠟燭嘅3嚿士多啤梨，但係我係唔中意食士多啤梨嘅。買咗3樣嘢，佢埋單大概200幾蚊。What the heck？ 你借嚟呢度吸收下酒店嘅能量已經抵咗啦。香港大部分老細都好想風水，雖然啲風水寶地吸收下能量，都係令到我變得越嚟越有氣質嘅方法。嗱，我哋又去另一個風水寶地半島酒店。半島酒店你哋冇可能冇聽過，但係呢間餐廳咧係隱藏喺呢一個門口入面，入咗去好似去咗一個唔同嘅國家咁。佢呢個完全符合晒我細個對燭光晚餐嘅定義。燭光燈底下，人總顯得特別迷人。有冇迷死你我就唔知啦，但係一定迷死咗。咩燈光都靚。燭光。呢度係食瑞士菜嘅，主要係食芝士菜式。同朱砂係唔一樣㗎。佢呢個包，佢呢度最出名就係食大肉腸同埋芝士火鍋。但係如果你唔中意酒咧，千祈唔好嚟，因為佢芝士火鍋全部都係酒味，所以幾啱我口味。好大陣滋味傳入我個鼻，真係好肥膩，越嚟越肥嘅手臂。呢度必點係個牛肉塔塔，因為咧唔知點解佢可以做到又辣又酸，完全啱晒我嘅口味。食到暈暈地，千祈唔好自己嚟，如果咪會食到想死。即係起碼4個人嚟咯。呢間係最貴，但我哋真係嗌得太多。冇錯，我哋又有嘅慶祝係 Happy Honeymoon，我冇講大
大話，因為我哋真係 honeymoon。因為我哋每一日都係 honeymoon，I'm not lying。好啦，今就係咁多，我真係10年都未試過咁飽啦。但希望你哋睇得開心，中意就俾翻個 like 跟 follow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大家。